去個大堂度啦，哇，非常之歐式風格啊，同埋咧你會聞到陣好香嘅木味啦。咁咧6樓咧就係去溫泉嘅地方嚟嘅，而1樓咧就係食飯嘅地方嚟嘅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就上到去6樓咧，就最主要嗰個溫泉嗰個地方啦，就係呢個露天風呂嘅。咁其實咧佢呢度好靚啦，咁咧全部都好歐洲式嘅設計。你會咧見到咧佢後面咧有一個咧好高嘅交友大廳啦，咁就喺裏邊嘅。咁另外咧呢個交友大廳咧，其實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品類可以俾你選擇嘅。咁有乜嘢咧？咁咧其實咧佢有好多一啲你俾你休閒傾偈地方啦，跟住咧有啲水啊，係啦。咁佢最好咧就係朝頭早6點半、7點幾都有牛奶俾你嘅。咁就有呢個牛奶啦，同埋咧呢個牛奶可以俾你補充嘅。但係咧可惜咧，我個人咧就唔飲牛奶嘅，咁啊唔緊要啦。如果你哋中意嘅話，就可以過嚟飲啦。另外啦，就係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就係佢有一個咧好靚呢個景嘅呢個景啦。咁咧就俾你咧可以喺度坐低食嘢嘅，坐低飲杯嘢。咁浸完溫泉之後喺度坐低飲杯嘢啦，然之後就睇下個美景嘅。咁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咧，佢有好多唔同嘅山峰可以見到啦。你會見到呢個本白根山啦，除咗呢個咩邊峰啦，呢個白根山啦，同埋呢個橫手山啦，同埋呢個天狗山啦，咁都係一啲好靚嘅美景嚟。另外咧，呢度有最大特色咧，就係因為高級啊嘛，所以咧佢有一個咧拉巴啦，同埋一個 meter 咧，就俾你補充一下嘅。咁我哋入去睇下。佢有咖啡啦，有 beer 啦，有呢個啤酒啦，非常高級嘅，係啦。最重要咧就係佢有一個咧可以即時嘅咖啡室。咁咧其實咧呢度咧最主要咧就係去浸溫泉啦。咁就喺呢邊係啦，我哋睇一睇呢度個溫泉啦。咁其實咧佢個溫泉咧都有男女溫泉啦。最重要就係咧頭先講過啦，佢有4個獨立嘅溫泉，可以咧係24小時嘅。而家你見到呢個男溫泉啦，同埋女溫泉啦，有呢個4個24小時獨立嘅溫泉嘅。咁礙於尺度咧，我哋就唔可以拍啦。有呢個風之湯啦、山之湯啦、岩之湯啦，同埋參之湯嘅。咁就有4個嘅。呢個最好咧就係可以男女共浴嘅，即係如果你同你嘅情侶比較 sweet 啲啦，想一齊去浸浴嘅話咧，其實呢度係可以去浸到浴嘅。